位於曼徹斯特 Denton 嘅港式茶餐廳打躉喺4月尾暫停營業之後，即將會喺6月15號重開。咁我哋咧都好耐冇嚟過呢一度食嘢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打躉睇下佢哋嘅全新餐牌同埋食物質素係點。咁各位最關心嘅咧就當然係佢哋嘅常餐啦。而家常餐嘅最新價錢咧就係10磅半，咁而午餐嘅價錢咧就係10磅。咁午餐嘅選擇咧就可以睇翻後面嗰一頁啦。咁粉麵同埋飯類嘅選擇咧，大約都有7至8款左右。仲有茶餐廳唔少得嘅三文治同埋多士，亦都有酸辣湯同埋碗仔翅。咁我哋就先睇一睇佢哋之前個 menu 先。咁常餐嘅價錢咧就係10磅啦，只係可以配煎雙蛋或者炒蛋。咁而之前嘅午餐咧就係9磅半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大部分嘅常餐啊、午餐或者小食咁樣咧，都係貴咗大約50p 左右。咁但係而家嘅常餐咧就可以配腸仔或者火腿，亦都可以免費轉厚多士。之後咧就睇一睇飲品嘅選擇。咁除咗傳統嘅港式飲品之外啦，亦都有啲港式嘅特飲可以揀嘅。咁例如紅豆冰、黑牛、白牛等等。另外仲有各類型嘅港式甜品，例如雞蛋仔同埋窩夫。我哋就叫咗一份午餐。日式炸豬扒米線，炸豬扒嘅質素咧十分之好，外皮炸到金黃色咁樣，做到外脆內軟嘅感覺。而呢塊豬扒咧其實都幾厚下嘅，食落去都唔會話好油膩咁樣。但係米線嘅份量咧就唔算話好多啦。跟餐嘅嘢飲咧就只可以揀3磅嘅嘢飲，基本上都揀到餐牌上面大部分嘅熱飲嘅。另外仲有叫咗一份常餐，沙爹牛肉出前一丁，配煎蛋、腸仔、厚多士。咁我就叫咗一杯熱奶茶啦。咁跟餐咧凍熱飲品咧係同價嘅。咁先講一講沙爹牛麵先啦。咁我估咧應該係落咗大約1個半出前一丁嘅份量嘅。咁湯底咧就應該係麻油味啦。咁而我個人咧係幾中意佢哋沙爹牛肉嘅味道嘅，個沙茶醬嗰個味咧好出啦。咁放咗落去麻油味嘅湯底亦都好夾。而家嘅常餐亦都可以配腸仔或者火腿，唔止係可以揀煎蛋或者炒蛋，咁亦都可以揀烘咗底嘅厚多士啦。咁我仲記得咧，之前我哋2個去打躉食常餐嘅時候咧，有時候要叫3份咧先會覺得足夠嘅。咁但係而家我食1份嘅常餐都已經覺得好夠飽啦。打躉將會喺6月15號星期一重開，咁營業時間就係朝早11點至到晏晝4點。咁星期2、3咧好似係會休息嘅，同埋而家暫時咧只係收現金。咁有興趣去打躉食常餐嘅朋友咧，咁記得留意佢哋 Facebook 專頁嘅更新啊！咁希望各位中意呢條片啦，咁中意嘅話咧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